要媽咪買機械人定係模型車俾我好咧？媽咪，我今次又考頭3名，快啲獎禮物俾我啦！你成績係就係唔錯，只不過你冇發現老師俾你嘅評語寫咗啲乜嘢先？佢話為自我中心，公德心有待培養啊！你快啲講啊！你究竟喺學校做過啲咩事嚟？等我話俾你表姐聽先得。表姐，冇啩。我聽你媽咪講，你嘅公德心有待培養。趁住今日同你郊遊，我要好好咁樣觀察一下你嘅行為。講咁多做咩？去玩咪去玩咯。喂，表姐有車啊！喂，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有咩坐？小心啲啊，慢慢慢慢。小心啲啊！中啊！德仔，點解你會咁冇公德心同埋同情心㗎？德仔，點啊，表姐？你知唔知你頭先做咗啲好冇公德心嘅事啊？你頭先上巴士做咩打尖唔排隊啊？我係個小朋友嚟啫，冇所謂嘅。你打機又咁嘈，會騷擾到其他乘客㗎。我玩得太投入啫嘛。咁你做咩唔讓座俾個大肚婆啊？我咁細個，邊使我讓座啫？仲有啊，你做咩打乞嗤唔揞埋個口啊？啲大人都唔會怪我呢個細路仔噶啦。一個人有冇公德心同佢嘅年紀係冇關係噶，最重要嘅係你自己本身真心尊重別人，為他人設想啊。係，知道。淨係知道係唔夠噶，你要實踐出嚟啊。吓？點實踐啊？由而家開始，你每做一件有公德心嘅事，就用呢部相機影低佢，俾我知道你真心改過，得唔得啦？好啦。德仔，唔好意思，一時順手。我頭先咪同你講過，要尊重別人同埋為他人設想嘛。我記得，我即刻執翻佢。搞掂。仲有嗰啲啦。啲垃圾唔係我抌㗎喎。要保持環境清潔，每一個人都要盡自己嘅能力至得。呢啲都係舉手之勞啫，我哋順便執埋佢啊。好啊。等陣，保持郊區嘅清潔，咁有公德心。表姐，你企定，等我影低先。咦？點解呢塊石碑爛咗喺呢度嘅？等我搬開去，費事阻住其他人先。
咁都算做咗件好事。等我影張相，數個記錄先。七仔咧？哇！喂，借你先啦，阻住晒，點行啊？點行？唔通我翻出去古代？點算好啊？哎呀，點算好咧？哎呀，點算好啊？唔該，我想問下呢個邊度嚟㗎？同埋虛德鎮咯。誒，你係邊個嚟㗎？點解會着成咁樣嘅？我叫德仔，我路過嘅。係咧，點解你咁苦惱嘅？哦，原來係德仔兄。我咧其實係呢個虛德鎮嘅鎮長。呢個鎮啲居民咧成日都有爭執嘅，又互不相讓。我諗咗好耐，我都諗唔到辦法去解決啊！哎呀！頭先我對住個石碑影相，就俾個石碑吸咗翻嚟古代。睇嚟我一定要揾翻個石碑，先至可以翻返去現代啦。鎮長，我想問下你哋虛德鎮係咪有塊石碑㗎？石碑？哦，有啊。咁喺邊度啊？哇！石碑咪喺鎮長。喂，你仲未話俾我聽塊石碑喺邊度啊？哎呀，你睇住我落嚟，點解唔讓我行先呢？我梗要上去啦！你拎住咁多嘢，小心撞到我添啦！我哋兩個你哋唔好嘈啊！你哋唔好嘈啊！咁嘅情況應該點做先好咧？德仔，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啲乜嘢啊？互相遷就啊！喂，等陣。其實呢條石梯係能夠兩個人同時行嘅，只要大家遵守一條法則咁就得啦。乜嘢法則啊？呢條法則就係互相遷就。無論係想去正落去嘅人，只要靠右手邊行，兩邊嘅人就會好自然咁歸邊，大家咪可以同一時間好暢順咁行咯。有見地。我攞住咁多嘢，真係會阻到人噶喎，咁點解決先？係咯，點解決先？既然大家都知道唔夠位行，咁樣更加要互相遷就啦。我記得平時去人多嘅地方，好似商場咁，啲人都會互相遷就噶喎。搭巴士嗰陣，我哋又會先讓上層嘅乘客落車，然後自行上上層。另外，我哋都要讓出位置，方便有需要嘅人士。好，不如大家一齊協議出一個規則先啦。咁你哋想先落後上，定係先上後落啊？咁不如就先落後上啦。表面上咧，好似有人要等多一陣，但係總比大家互不相讓，一齊冇得行好得多啦。大家話啱唔啱先？好，等我將互相遷就呢個牌掛喺鎮上面每一條路，提醒所有村民先。好啊。今次真係多謝阿德仔兄你啦。唔使客氣，不過塊石碑。哦，塊石碑啊，咪就係哇！又發生咩事啊？唔使急，一個一個嚟啊！等我先啊！係啊，大妹姐姐，點啊你？咁咪死嘛！借過。哎呀，發生咩事啊？我咧就諗住喺度緣和濟世、贈醫施藥嘅，點知呢班村民咧一早嚟到，個個爭先恐後。呢位女子啊，差啲焗暈啊！哎呀，
咁點算好啊？咁嘅情況又應該點做先好咧？德仔，排隊呀！冇人好啊！唔使做啦，排隊咪得咯。排隊？係啊，就好似乘搭公共交通工具嗰陣，我哋會喺指定地方排隊，然後依次序上車，咁就有秩序得多啦。德仔兄嘅意思咧，就係要大家守規則、守秩序。大家而家就沿住呢一度排隊，逐個睇名醫啦。請坐。今次咧真係好感激啊，德仔兄，你幫咗我一個大忙啊！唔使客氣啦，不過塊石碑係……哎呀，今日咁高興，唔好提塊石碑住啦！嚟，試下我哋呢度嘅家鄉名菜白切雞。小爺，點解我嗌咗咁耐都冇人嚟㗎？小爺，嚟，小爺，嚟啦，有嘢食啦！白切雞即到，吓，咁都得？鎮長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啲伙計病晒，風寒病，我自己都病地。嗰陣呢輪咁多人病，流年又諸事不順，莫非真係風水唔好？等我睇下先。點解會發生啲咁嘅情況咧？我知點解啦，完全唔關風水事。等我贈你哋幾句啦，咁你就會身體健康。係嘅。呢幾句就係打乞嗤或咳嗽嗰陣要揞住口鼻，呼吸道嘅分泌物就好似係痰或者鼻涕咁樣，要用草紙包好。仲有你啊，病就唔應該翻工，仲快啲去睇大夫，同埋翻屋企休息。係嘅。各位，大家要記住，注意個人衛生。以後打乞嗤或者咳嗽嗰陣，記住要用草紙，唔好傳染啲風寒病俾其他人啊！德仔兄，啲嘢食啱唔啱胃口啊？鎮長，多謝你嘅款待啦。不過你都係時候話俾我聽個石碑喺邊度。個石碑咪喺嗰度咯。咪就喺呢度咯。吓？仲喺呢度啊？哇！點解有咁多垃圾嘅？唔使講，今次我識點做啦。喂，德仔兄想睇清楚塊石碑啊！大家快啲嚟幫手啊！咁我哋以後就要保持公眾地方清潔。德仔兄啱唔啱啊？冇錯啦，各位再見。德仔咧？哇！德仔，你去咗邊啊？等我周圍揾你。我去咗邊？講你都唔信啊！睇我做咗幾多有公德心嘅事。咦？啲相你點影翻嚟噶？我翻咗去古代啊！你估你部相機係時光機啊？你快啲講我知啊！點影翻嚟啊？都話你唔信噶。我唔講啦。